好啦，講咗講網友話頭先落街咧買沙蛋糕之後咧，依家就食沙蛋糕嘅時候啦。首先點下蠟燭先。屌你老味啊！咁又一劑啦，屌老虎啊！好啦，點埋蠟燭，唱埋生日歌，起埋個願咧，咁又成件事就就咁一劑啦，又係嗰句屌老虎啊！咁好啦，我踩邊度好啊？屌你媽！屌你老鼠個蛋糕，全部都係成個蛋糕都係嘢，屌臭你！屌你老母戇鳩鳩你仆街！屌你阿媽閪！好啦，我插支蠟燭喺度先，屌老母臭閪！然之後咧點蠟燭時候屌老虎點撚樣啊！屌你俾我好過啲唔得嗱，生日你老母仲要搞鳩我個上帝！屌你老母成手都係仆你街！咁好啦，點完蠟燭，點咗蠟燭啦，各位觀眾望下，望唔到啊！屌你老母臭閪，太低啊，太高啊假！屌你老母！咁 anyway 啦，各位觀眾，如果咁樣我依家唱生日歌先啦。好，祝我生日快樂，祝我生日快樂，祝肥榮我生日快樂，希望下年有同慶祝。屌係嘛？好，許完先。好，搞掂咗啦，咁啊一劑啦，屌你阿媽！各位觀眾唔好意思啊，技術問題啊，屌老虎唔知個架太高啊，屌老母坐喺架度咧，個蛋糕正常高度啦，但係咧仆你一街，屌你阿媽我唔應該着，但係屌你個拍片住撚唔到鏡頭，算啦都係唔撚你啦，我食咗蛋糕再講啦，嗱 Happy Birthday 屌老虎呀！咁好啦，呢個蛋糕咧就係個傳説中嘅開心果蛋糕嚟嘅，其實咧依家啲蛋糕嚟講咧好撚多都係預設你慶咗生日啦，就想去整個 Happy Birthday 嘅字樣出嚟㗎啦，屌即係嗰啲咩框屌你，咁好啦，即係話時話近排咧我都幾撚中意食開心果呢類主題嘅蛋糕，真係咪主題啦？係開心果作為一個材料蛋糕，哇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可以食啦，係咁啦。咁至於直播嚟講咧，陣間應該有㗎啦。食完蛋糕之後係咁，我係打機直播再見，係咁。